Hello， 大家好，我係阿俊啊！我哋又見面啦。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係石嶺銀灘二期山林海北區呢個位置啦。山林海北區嘅話咧有4棟主城嘅然之後咧202、268交通巴士都喺我哋小區門口呢度，總站喺呢度就係你去萬達超市啦，然之後咧沙田地鐵站啦都係好方便嘅。快遞啦手機嗰度美團優選買餸嘅話都可以直接送到小區門口呢度嘅。然之後咧山林海呢個位置嘅話咧平時你有想買個海鮮嘅話都會有去到盈富市場呢度啦。你騎個電動車過去帶過去5分鐘左右啦。去海邊嘅話比較遠少少咯。如果你對海景嘅話咧要求嘅話到時候我都可以推薦俾你嘅咁就咧，今日我哋睇2套單位一套係10樓嘅67個方嘅洋房吉房嚟嘅隨時可以過戶。然之後咧有一套18樓家私咧，我都睇咗啦，18樓嘅家私好靚啱先睇帶個客戶睇咗。業主買嚟嘅話咧，都係住過唔超過10日嘅，家私狀態都係成套嘅一體嘅，非常之靚。18樓嘅話就係69個方嘅都係隨時可以過戶。10樓嘅話就係22萬，18樓嘅話拎包入住嘅話咧係23萬呢個價錢咯。就係我身後呢棟可以曬到太陽噶朝陽嘅，大家唔使擔心。都係睇我哋後面啦呢片山景啦視野都可以好開闊嘅。好啦，事不宜遲，唔等啦，而家上去睇下佢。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單位上面呢度啦。而家嘅樓層係10樓，然之後咧總層高嘅話係30樓石嶺銀灘2期山林海呢個北區呢個位置啦。然之後咧我哋呢套嘅話咧可以睇到呢片山景嘅朝西南向嘅景觀非常之正啦，係咪？可以睇田野，可以睇山景空氣隱私性咧都非常之好啦。因為呢邊係端頭位，係咪？然之後咧陽台嘅話有5.3平方嘅面積啦。呢套嘅話係67平方嘅吉房全新冇住過嘅。我帶佢嚟睇下呢邊啦。呢邊嘅話陽台沿面呢度啦，呢度係冇問題嘅。然之後咧上面呢度有少少甩皮咯，屬於正常現象啦，就係冇人住冇人打理噶嘛。屋嘅話都係有人住有人氣嘅話先至得噶，係咪？中規中矩啦。呢個陽台都夠使，洗衣機唔使擺呢度嘅，到時候擺個生活陽台嗰度就可以啦。一嚟睇下我哋16.4平方嘅客廳3米1開間嘅。然之後咧呢邊嘅話係空調口咯。呢邊攝影師入嚟呢邊嘅話咧係空調口。然之後咧空調嘅話可以裝喺呢個位置或者咧沿呢個窿喺嗌位置嘅話咧，上面可以打個窿，嗌師傅打個窿可以啦。成屋嘅狀態嘅話咧，保持個床嗰個新房一樣啦。唔會甩皮，咩都唔會。同埋新房一樣，唔會開裂，唔會甩皮。就係呢度有少少挨到挨碰呢度問題唔大。到時候嗌個師傅個逆子灰買落去可以啦，小問題，呢度小問題，應該嗨到呢度。然之後咧呢套係67個方嘅，67個方嘅話咧入嚟呢度咧比較窄啲。呢度就係1.2米，1.2米嘅闊度差唔多。等陣我哋睇個18樓嘅話咧係69個方嘅，睇嗰個山景咧更開闊啲家私嘅話咧都係拎包入住嘅。然之後咧入嚟我哋一個次臥呢度咯。次臥嘅話係7.8個平方咯。業主冇住過，冇通電而家冇通電，所以我哋冇開燈。不過而家嘅光線咧都係夠嘅因為咧前面係冇遮擋嘅，朝西南向嘅一個方向咯。可以睇到啦，呢個小窗戶嘅話咧，太陽都可以曬入嚟嘅，係咪？明窗。
呢個主鑊嘅話咧係10.6個平方嘅面積啦，然之後咧都係一個落地窗啦。而家去睇到光線非常之好啦，太陽都係曬入嚟，都唔使開燈點㗎啦，係咪？到時候咧你嫌呢個太陽太曬嘅話，裝翻一個窗簾啦，都 OK 嘅。窗戶打開來，呢邊南北對流，係咪？唔使吹空調都可以成屋嘅話，我帶個睇到下，都好，都係保持一個原樣嘅，開發商原樣，唔會甩皮，咩都唔會。然後呢度嘅話咧，可以擺低一個1.8米嘅大牆啦，都係冇問題嘅。然之後呢邊放衣櫃咯，呢邊嘅話放個床頭櫃，一般都係咁擺嘅。然之後咧小房間嗰度嘅話係放一個上下床啦，或者放一個1.5米嘅床都可以嘅。大概望下我哋洗手間啦，洗手間唔係更衣室嚟嘅，就係可以企低一個人沖涼。全部都係開發商精裝修交付嘅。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廚房嘅位置啦，廚房都係一字排開嘅。然之後呢度咧都係放個冰箱啦。業主冇住過嘅，咩家電都冇，家私家電咩都冇。而家睇到嘅狀態係開發商原樣，開發商裝修好點嘅就係點嘅。不過開發商嘅話咧送咗一個美的嘅抽油煙機啦。美的嘅牌子可以㗎，我見到好多業主嘅話咧買翻嚟都冇換啊，都係咁樣用啊，直接用。然之後咧生活用途嘅話咧係送嘅，呢度可以擺個洗衣機咯。呢邊嘅話有個下水道，下水道喺呢度。熱水器嘅話裝呢度啦，熱水器。呢邊嘅位置裝燃氣表啦。就係業主咩都冇整啊，就買翻嚟50幾萬，蝕咗廿幾萬，接近30萬。然之後出售呢套屋，蝕得眼騰騰真係。呢邊嘅話咧，封個窗都可以，唔封都可以，因為呢邊嘅安靜啲。然之後咧空氣好，呢空氣入嚟都幾好嘅。然之後呢邊有個窗戶咧，沖涼嘅話，窗戶有抽煙機都排線器都做好咗啦，呢個唔使擔心嘅。我哋睇到咁耐啦，10樓67個方，山林海北區呢個位置。呢套屋嘅話咧，就係你買翻嚟就係要重新買翻家私咯，買翻自己中意嘅家私，然之後佈置下，就可以入住啦。呢個屋嘅總價係22萬，而家隨時可以過戶嘅。行情價嘅話，呢套屋嘅話應該買到23萬左右有。業主都係啱先降價嘅。缺點嘅話咧，都唔係缺點啦。如果你唔想嚟海邊睇近嘅話咧，買山嚟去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交通巴士嘅話咧，然之後從深圳過嚟嘅話咧，大巴都有呢度落車嘅，上落車都有嘅，交通都係方便。就係離海邊遠啲咯，就係價錢夠平，主要係22萬呢個價錢隨時可以過戶。如果中意呢套嘅話咧，都可以聯繫我啦。好，咁就我哋而家嘅鏡頭咧，我哋係18樓隔一格嗰個拎包入住，都係睇山景嘅，不過係睇呢邊右邊嘅山景，視野更加開闊啲咯。好，我哋而家去睇下。好啦，而家我哋嚟到18樓呢個位置啦。啱先我哋睇咗個10樓嘅，係67個方嘅。呢套18樓嘅話係69個方嘅。然之後咧，山景面嘅話，視野更加之開闊啦，係咪？
下面嘅話可以睇到我哋農民伯伯啦，種田啦，耕田啦，種蔬菜啦，都係可以嘅。用太陽嘅話，陽光嘅話咧，都係直接可以曬入嚟我哋屋企嘅，係咪？可以曬入嚟客廳嘅。就係太陽嘅話，越晏嘅話咧，越晚黑嘅話咧，太陽一照入嚟，越長啲，太陽越長啲，可以曬到客廳呢個位置差唔多啦。呢個陽台嘅話係4.8個平方嘅面積嚟嘅，4.8平方嘅面積。然之後咧，業主都係好細心啦，整咗呢個鐵絲網啦，就係防止個嘢跌落去啊，或者咧小朋友比較安全係數高啲咯，係咪？比較細心啲嘅。陽台呢度嘅話，有少少甩皮，自然現象啦，就係落雨嘅時候咧，個雨水滲入嚟嘅話咧，就係少少甩皮啦，屬於正常老化啦。到時候咧，你可以嗌個師傅嘅話，做翻嗰個防潮啦、防水啦，幾百蚊可以搞掂佢啦。呢個頂嘅話就冇問題啦，就係沿邊呢度有啲少少甩皮咯。最吸引我嘅話咧，仲係呢個家私咯。家私嘅話咧，保持到有8層深左右咯。唔止客廳呢個位置咯，就連房間衣櫃床嘅話都係成套嘅。所以我哋買翻嚟嘅話，觀感嘅話會比較好啲咯，係咪？然之後咧，我哋入嚟嘅話可以睇到呢邊嘅話，業主簡單嘅話做個藝術車咯，簡單就做到下藝術車，就冇咩花紋嘅，就簡單啲、大氣啲，係咪？然之後咧，睇翻嚟我哋嘅天花啦，天花都係做咗一個藝術嘅沿邊啦，都係比較靚仔嘅，同新嘅一樣啦，係咪？買翻嚟嘅話都係黃色嘅，而家上咗呢個白色嘅藝術車，然之後地板嘅話就係原樣啦，開發商嘅原樣啦，可以睇到啦，呢個瓷磚嘅保持深度嘅話，業主買翻嚟呢套屋嘅話係冇咩注意嘅，呢個梳化嘅話就係織布梳化咯，就襟洗，就係好打理，呢個貴妃椅嘅話，面喺呢度睇個山景，心情唔知幾好，係咪？呢邊嘅話咧，可以坐到我哋3、4個人嘅位置咯，攝影師過嚟呢度啦。餐台嘅話，業主係擺咗一張4人位嘅餐台，好似麻雀台咁係咪？好似麻雀台69個方嘅話咧，入戶呢度咧係比較大啲嘅。67嘅話係呢度，69係呢度，就係你食飯嘅時候咧，就係呢個位置，食飯餐台呢個位置唔會對住呢個洗手間咯，呢個係比較好啲嘅。入戶呢度嘅話咧，業主都係全部一套嘅，放咗一個鞋櫃呢度咯。如果咧你嫌呢個鞋櫃太獨立啦、太個性啦，到時候你可以自己佈置翻一個直接到頂嘅大酒櫃、儲物櫃都係可以嘅。可以睇到業主呢個膠紙都唔係咩係咪？呢套屋嘅話就係蝕咗差唔多30萬啦，而家出售，而家只需有23萬呢個價錢，拎包入住。如果真係想要嘅話，價錢都係傾少少噶啦，係咪？好啦，入嚟，業主全屋都係做咗藝術漆嘅。呢個房間嘅話就比較簡單啲咯。業主以前就係當一個儲物室咁咯，放下嘢咯。就係冇咩住噶嘛。然之後全屋嘅話咧，牆面嘅話都同埋外面一樣啦，出面一樣，全部都係做咗藝術漆嘅，重新批過漆嘅。呢邊嘅話咧，就係可以放一個電腦櫃咯，擺個少少嘅台咯，呢度睇電腦睇劇休閒呢度坐都可以嘅。然之後咧，呢邊嘅話都係可以睇到我呢個山景咯。到時候咧，你買翻嚟嘅話，自己可以佈置翻呢個1.2米闊嘅，然之後咧上下床咯，闊長度嘅話大概係2米左右有嘅長度咯，2米或者2.2米嘅長度咯，做翻一個上下床咯，比較襟洗啲。然之後咧住嘅人比較多啲都可以噶。然之後咧，
可以睇到啦，呢個家私嘅顏色嘅話，同埋我哋客廳嘅顏色係一樣嘅，係一致嘅，都係成套嘅。呢個廚具嘅話，我個人睇起身就係有啲復古啊，有啲老款，有啲復古風。然之後咧，呢邊係帶埋一個空調嘅，都係格力牌子嘅，啊，都係全部披咗藝術漆啦，啊，保持度係非常之好啦。最吸引我嘅，第二吸引我就係呢個山景啦。呢個咁大嘅落地窗，我感覺啊，比個陽台嘅位置、陽台嘅視野仲要更加正，係就係正對呢邊嘅山景嘅，可以睇到我哋濱海雲山呢個位置咯。呢個主卧嘅話有10.5平方嘅面積咯。呢個床嘅話咧，都係1.8米嘅，呢1.8米嘅床。床墊嘅話咧，保持度都係可以嘅。我啱先睇到係可以買嘅床墊。然之後床頭櫃嘅話咧，放呢度咯。到時候咧，放呢度係可以啊。到時候擺翻呢度呢個位置嘅話，就好襟睇啦。好啦，而家我哋嚟到呢個洗手間嘅位置。洗手間嘅話咧，就係一人位嘅咯，一人位企呢個沖涼咯。呢邊嘅話係第一個窗戶嘅。做到通風嘅效果咯，抽風機都有啊，都有埋嘅。然之後咧，呢個櫃啦，呢個櫃嘅話，裏面都係冇縫嘢嘅，唔會鬆動，唔會甩，水壓都係可以嘅，fit 條嘅水壓，非常之靚仔。廚房呢邊嘅話咧，業主係放做一個單開門嘅單開門嘅冰箱啦，冰箱牌子都係美的嘅，都係送俾你嘅，家私家電都係送俾你嘅，啱啱到頂咯呢個位置咯，業主出到大價錢啦，買個美的嘅空調送俾你哋。然之後咧，呢邊嘅話都係裝咗一個消毒櫃啦，業主裝咗個消毒櫃啦，都幾襟用嘅，裝咗個消毒櫃啦。可以睇一下我哋呢個油煙機啊，油煙機係冇煮過飯，就係有少少心受，就係冇人打理，冇人抹佢啊，有少少心受啊。然之後咧，仲帶埋我哋一個萬家樂牌子嘅燃氣灶啦，係咪？一個煲湯，一個煮餸啦，一個炒菜都係可以嘅。入嚟我哋呢個陽台嘅位置啦，陽台嘅位置係用洗衣機咯，放洗衣機，可以排嘅洗衣機係放呢度嘅。業主都係好比較細心呢個人。就係佢冇住嘅話，攞翻個照起身就係太陽個曬入嚟唔會就係老化啦咁咯。然之後咧，呢個都係萬家樂嘅熱水器啦，都放呢度。呢邊嘅話，呢個罐排出去咧就係個二氧化碳嘅話，唔會入嚟屋企呢度啦。呢個氣嘅話排出去嘅，就比較好啲設計嘅。同埋啦，業主咁細心嘅人，梗係封咗呢個窗戶啦，係咪？封我俾你啦，窗戶都係封好嘅，我哋個業主同戶型嘅封呢個窗戶都要2200蚊左右啦，然之後咧，燃氣表係放呢個位置咯，上期都講過咯，就係呢個燃氣表嘅話係老款嘅，有個新款20蚊可以搞掂啦，到時候可以喺手機嗰度充值個燃氣嘅，都幾方便下嘅。我哋再重述下呢套屋嘅情況啦。呢套屋嘅話喺石嶺銀灘2期山林海北區呢個位置咯。屋嘅話全身保持到非常之好嘅，可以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嘅狀態。呢套屋嘅話係69個方嘅，業主嘅話係紅本在手，冇要欠款嘅，隨時可以過戶咯。而家最尾嘅價錢係23萬呢個價錢。如果中意嘅話咧，可以小刀殺下業主，砍斬下佢。坐喺呢度嘅話，都可以睇到我哋呢邊係一個山景嘅。呢套屋嘅話咧，第一保持度唔錯咯，樓層都唔錯咯，18樓咯，係咪？所以話缺點就係如果你想離海邊近嘅話咧，買呢邊就唔啱啦。如果你想安靜啲嘅，價錢啱嘅，然之後揾一套屋嘅話，拎包入住嘅狀態嘅話，呢套係非常之唔錯咯。好啦，如果想詳細了解呢套屋嘅
費用啦，然之後詳細嘅細節嘅圖片啦、視頻啦，我都可以發俾大家睇嘅。大家可以掃描你手機上方嘅右上方嘅二維碼啦，可以通過 WhatsApp 或者微信去聯繫我啦。我係阿俊，多謝大家。